我話俾你，我打到呢個電話嘅時候咧，我個人咧就覺得佢似啦。咁你話係咪之前個上嚟嗰個咧？咁你老婆到底係咪嗰個女嘅咧？我自己我真係唔知。你係咪誤會咗你老婆咧？我依家搞錯啊！你查呢啲嘢做，我都唔講啊！我依家好驚係真噶，但係好似我哋又講唔服自己，講唔服自己講佢係假個。咁呢個叫做 KXC， 你話乜嘢啊？KXC 佢查呢啲嘢做乜鬼啊？真係，我覺得冇必要查呢啲。佢同佢老婆溝通咪得咯。你查呢啲嘢，佢查呢啲嘢，我覺得係都係真係。咁佢係查佢老婆，佢老婆肯定唔認嘅。唉，有時候好多嘢，大家做埋思想工作，係又好，唔係又好，都咩啦，就上嚟呢度查呢啲嘢啊！你真係佢，我覺得佢係咪黐鳩線？你如果查咗係真嘅話，搞離婚啊定係點啊？我依家真係冇事嘅啫，我冇咩啊！小燕姐姐，我依家真係唔識點算啦！你哋乜鬼線啊？你真係啊！你寫乜查啊？你同你老婆都啲溝通係大家一齊都啲溝通咪就係咯！你上嚟查呢啲真又好，假又好，有時候好多嘢大家都溝通咪過閪笑，過去算數咯。嗱，你等我講兩句先啦，阿小婉吓，即係我咧就一個三觀好正嘅人嚟嘅，我係絕對唔會做埋晒啲偷雞摸狗啊，啲嘅溝人哋老婆啊，啲咁嘅嘢嘅。呢個咁嘅靚仔咧，你如果冇證冇據咧，你就唔好亂咁講。如果唔係，我一陣咧，我揾個律師 report 你，我同你講下。揾律師 report 嘅，你真係有搞錯啊！你真係咩叫做我屌你老婆咩？好似啊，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啊，似喎呢啲咁樣啊，你知唔知道啊？手機裏面毀壞我啲人性啊！講完我落去咯，我講兩句。順德公，自從你上次之後咧，我深深地愛上咗你，我真係好鬼想嫁俾你。但係你可唔可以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啊？我驚啊！冇笑，笑咩？小賢姐姐打你。順德公，我都好中意你啊！你真係同我爭啫，上面嗰個。係啊，咁啊。嗱，阿小婉你仲唔認我都話你氹我上咧，就係想同我表白，我想同你表白，你睇中我係咪啊？咁多人同你表白，開心死你啦！喂，我可以噶，我工作又得啦，樣又靚啦，身材又正啦。不過咧，你將你屋企隻狗鎖住先就得啦。你行埋一邊啦，我俾你。係咪你入邊係咬親個屎忽啊？哥哥，我唔知道你老婆咧到底係咪嗰個人嚟嘅？但係你老婆有呢個人嘅電話，你聽唔聽得明我講乜嘢啊？明啊，我都。你哋講啦，唔係等下風鳩柒咗我。你有下邊啲姐姐，你同佢講呢個哥哥嘅嘢。有冇姐姐講嘢啊？我依家唔識點算好啊！聽唔聽得到佢講嘢啊？你哋？喂？嗱，你哋講啦，我又俾人哋 cut 警告啦，呢排咪唔咗我上嚟啊，小遠。係。哇，咁多人，阿小遠放我落去，小遠。係，你講。阿小遠放我落去啦。你唔喺度嘅，我打電話俾你又打亂啦，我話俾你知啲小大話打亂噶啦。我喺度啊，我而家想問你，你叫我上嚟做乜先得㗎？講咩叫？咁佢有冇證據先？成日講嚟講去，佢話我同佢老婆有路，有冇證據先 ？Aaron 你好嘈啊！你嗰度嗱，咁我同你講，唔係話證據，咁佢老婆有你個電話，咁證明啲乜嘢咧？你佢話佢個老婆同你個人係搞過曖昧嘅，咁證明咧你哋兩個咧，你同佢老婆咧係搞過嘢噶啦。我同你講，有搞過曖昧噶啦。我黐線嘅，佢有我電話就證明我屌過佢老婆噶啦，我點知道佢老婆喺邊度揾到我電話？或者佢係咁巧，佢個老婆會有你電話嘅咧？喺咁多嘅直播間，喺咁多個人之中，點解就係佢老婆可以查得到你個電話？你話喺佢老婆嗰度查到你個電話，你話俾我知，順德公。哎呀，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啦！你仲話你冇練過上嚟，你仲講大話係咪先？你講大話，你都咁樣嘅，我話俾你知。
我同你講，我呢個人好中意結識朋友嘅，大把人有我電話號碼，有乜唔出奇啫？咁我點知佢喺邊度攞嚟㗎？係咪先？佢或者問佢啲朋友揾到我電話號碼，佢係咪想屈我樣子啊？無端端。順先生你好啊，你問佢啊，你順乜鬼順先生啫？嗱，順德公嗱，我教你一個方法，你同嗰個女仔再試多次，咁啊叫嗰位先生睇多次，睇下係咪嗰個女仔咁咪得咯。唔傻嘅，你真係當我係咁濫交啊？啲男人嚟嘅咩？我同你講，我三觀好正啊！我想證實下啫。順德公，你練過幾次掌你嘅順德公？我發認得出嚟把聲啊！你肯定係嘅，我肯定你係嘅，我口水都噴埋都去嘅。啊！你個香港仔，你唔識得聽佢講啲嘢係咪？嗱，我話俾你順德公，你把聲咧已經係全網都識得你㗎啦，順德公。你話你冇練過咁，你又唔係啊？話啦，順德公，全世界都知啊！我打電話俾你，你已經認出我把聲啊，順德公，你仲喺度整蠱作怪。我話俾你知，你肯定係溝柒過佢個老婆㗎啦。咁到底佢個老婆係咪嗰日咧話俾隻狗咬過嗰個咧？到底係咪呢？咁就要叫佢老婆上你先至知道。即係咁，你正話打電話俾我，你同我講話你係小淵啊嘛，你叫我上嚟你直播間噶嘛，係咪先？倒數第一位邊個嚟噶？小淵姐姐，係你好。我想問下嗰個順德公啊，唔係啊，問下嗰個1米嘅哥哥啊，你個老婆嘅8月15有冇俾佢嘅狗咬到個狗印啊？有冇？有啊。有冇狗印？如果係狗印就我冇出聲啊！我依家都唔知點算。有冇啊？人哋問你啊，人哋問你啊，係咪真係俾狗咬過個屎忽？喂？係啊。有冇俾狼狗咬過嘅牙印？喂？哥哥可唔可以唔該你？喂。我哋多謝環太平洋。喂。有冇俾狗咬過？有啊。咁樣就唔使問咗啦，肯定係呢個順德公啦。你聽唔聽得到啊？阿靚仔，你聽唔聽得到啊？聽到啊，有啊。第一電話號碼，第二係嗰個狗嘅牙印。你講啊。喂，順德公你上返嚟啊！我諗到一個公平公正嘅方式去解決你哋呢件事啊！你上嚟啊！唔係啊，你哋今日叫我上嚟係做咩嘅啫？佢喺度係咪？係順德公，你嗰度好嘈啊，俊仔，唔係阿 Eric 啊！大家冇嘈嗱！我話俾你聽，我諗到一個公正、公平嘅方式去解決呢件事啊！因為話俾你聽啦，嗱，小袁呢個直播間上嚟2年幾3年咯，咁其實咧，我見過咁多人，其實都係最毒係你，因為你咬人屎忽。嗱，我同你講咧，呢件事咧平息個風波最好嘅解決方法咧就係，即係你用翻你隻狗去咬翻你屎忽，一人一啖，咁啊公平啦。我勸呢個靚仔算數啦。唔係你依家你呢個靚女，你係同我講緊嘢㗎？梗係啦，你傻更更嘅，你真係我咬你屎忽啊！我咬你屎忽做咩？你咬我屎忽，你食屎啊！你我咬你屎忽，我乾脆舐你隻蚌好過啦！咬你屎忽，你真係傻㗎！我又唔係狗，我順德公你可以50路啊！你個死順德公，你咁毒，你話你咬我屎忽，你要有機會咬我屎忽。你自己正話我衰格話我咬你屎忽啊！我冇點解咬你屎忽嘅？你咁樣嚟扭曲事實，你真係我毒鬼死你啊你！好變態！你嘅死順德公，你咁毒係咪啊？上嚟直播間最毒嗰個就係你噶啦！你咬人屎忽咁啊！你咬人屎忽你就話死過嚟話咬我屎忽喎你！咁你話我咬人屎忽，我有冇咬過你屎忽先？你要有機會咬先得㗎！你咬我屎忽，話俾你聽，你咬我屎忽，全世界都搖唔過你啊！呢度直播間啲人搖唔過你。我又唔信啊！嗱，咁你啊邊個屎忽我咬下我睇下你點可以全世界咁放過我咁巴閉你又真係啊！仲有啊，順德公，你都算出名噶啦喺直播間，同一個事件嘅人牽涉到2、3個女士。
我話俾你知，佢死唔認啦！我話俾你知，佢死唔認啦！你嘅心抱又叫佢食藥，跟住又俾狗咬，你真係全網最出名係你啊！哎呀，我有上嚟到家，我成個人都懵成成，我唔知你哋喺度講緊咩，究竟係咩意思？你哋係有邊個想溝我嘅，你就直接講咯，係咪先？我話俾你聽咧，依家已經人哋有證據啦，因為咧嗰個女人咧個手上面有你嘅手機喺度，人哋都打過個俾你啦，都驗證咗係你啦，所以依家平息呢個風波，你聽我講啦，順德公，你聽我講。你而家咧叫人哋個老公派隻狗去咬翻你屎忽，呢條數平咗佢噶啦。我屌，我同你講啊，我唔知你哋喺度噏緊啲咩嘢㗎。呢條數點樣平啦？嗱，大家都係有怨氣嘅，咁你話點樣平呢條數啊？係咪先？咁關我事拼咩數啫？佢有我嘅電話號碼，好正常啫。大把靚女有我嘅電話號碼啦，你手機電話號碼，你唔見我有？冇可能。佢哋攞任何人嘅電話號碼嚟講係你噶嘛？連咁屈你食死貓？喂，阿小月，如果依家咧好似以前咁樣嘅話，你呢條新聞早就上咗熱搜啦，話俾你聽啊！你講啊，靚仔，你講啊，你乜嘢？到底係咪呢個女人？到底係咪個男人？係咪呢個男人同我老婆練過上嚟啊？真係好似噶，但係我老婆又唔認。喂，係仔你自己係唔係你自己唔知咩？你問人哋話係唔係喎？啊，真係我都未見過你咁鳩冇用嘅男人嚟嘅，真係。可能有啲誤會，即係絕對係係誤會咧，唔係有啲係100%誤會。你快啲同我道歉先啊！我同你講啊，我都希望係誤會啊。你有咩證據話我屌你老婆個屎忽啫？我嗰陣時俾人話鳩齊我啊！咁你依家傾嚟傾去，咁人哋一搵個老婆同你一對面一對質，你都可以話唔係噶啦。咁佢有本事咪搵佢老婆上嚟咯？我點知邊個係佢老婆啊？真係啊你係佢老婆啊？小婉姐姐，你好啊。嗱，我順德講啦，你忘記咗佢個老婆去過你嘅別墅噶。嗱，我咁講，我講得唔得？咁如果我話有，咁你會唔會話鳩齊我啊？嗱，我話就係個靚仔練過上你啦，靚仔。喂啊，靚仔，你老婆嗰度啊個賬戶嗰度有入賬㗎，咁啊順德公又唔認嘅情況下咧，咁你可以睇睇個賬戶㗎嘛，佢幾筆錢入嚟㗎嘛，啱唔啱啊？即係啱先我就係想講呢個問題，呢個先係重點嚟㗎。你順德公你又唔認，即係大家鄉里嚟計咧，我都唔爭你嘅。你咁樣講咧，後尾呢個咁啊，順德公又話佢啊，我好大方嘅，周街派利是嘅，我中意派俾佢使嘅咁樣噶啦。咁你嗰筆帳有乜理由咁啱啊？佢入過3筆帳啊嘛，係咪啊？一個10萬，一個5萬，一個2萬咬屎忽嗰度啊嘛，啱唔啱啊？一針姐姐，你哋喺度講咩咬屎忽咩5萬咩5萬2萬10萬咁，同我有咩關係啫？同你冇關係，但係你查一查個帳就知啦。叫個老婆，叫阿哥哥個老婆俾個賬戶嚟查一查咪知咯。咁佢有本事咪佢自己去查咯。咁你叫佢查咪查咯，查叫我咪叫你啊！我叫阿個哥哥，我咪同你講話。唔係我嘅意思就係話，我咪同你講話。哎呀，你冇咁咩先得㗎？你心虛你啊！你冇心虛先得㗎。我冇心虛啊！我有兜到面，我都話我唔識得佢老婆吧，仲話我係喎。我家陣就係當你洗脫你嘅冤屈啊，知唔知啫？你俾人冤枉㗎嘛，我知話，所以我就叫啊。梗係啦，100%俾人冤枉啦。正話有個嘅靚女走咗啦，佢話我咬佢屎忽，個佢走咗啦。誒真係個個話我咬佢屎忽。咬翻你屎忽條數平咗佢就算啦，你又唔制。咁你先邊個屎忽我咬啖先啦？你食屎啊你啊！你咬我屎忽喎你！你有病啊！你夠晒變態啊！你咬我屎忽你都夠膽諗你啊！咁未喂，擺得啦喎咁誒！阿鄉里，喂，你聽我講句啊！
即係你咧出嚟，你直接同你講，你冇成日喺度諗你咬我屎忽啦，話俾你聽。你唔好成日即係你出嚟諗壞你個死人佬啊！咬我屎忽話俾你聽，你查林，你解釋下你嗰啲錢啊點解要打入人哋嘅賬戶啦？諗住過嚟咬我屎忽。你查唔查得到㗎？靚仔，你查唔查得到咧？你老婆咧有幾多錢啊之類嘅？你可唔可以叫你老婆睇睇個賬目啫？唉，你查得到你老婆有幾多錢嘅？我查唔到啊！我都係偷偷，上次都係偷偷咁。你攞佢台手機一查個微信轉賬記錄就知啦，靚仔！你想坐實呢樣嘢，你一味講你又冇證據，人哋又唔認，你要攞到俾手機我查㗎。依家但係單係又鬧嗱，阿哥哥，你哋聽我諗佢嗱哥哥，我話唔係我靚仔，我話俾你知，阿靚仔嗱。我哋呢一個嗱，我又唔能夠確定咧，你個老婆咧同阿順德公有冇練過上嚟嘅？咁咧你就咁樣好唔好？我今日都講順德話啦，不如講得多。呢個直播間咧有錄屏嘅，你等下咧你自己錄咗屏，錄咗佢人哋錄咗屏之後咧，你攞你個老婆把聲音對比你今日咧呢個順德公練上嚟嘅聲音，如果係咧，咁其實都證明唔到佢係個順德公嘅。你最好就連埋你老婆上嚟。對質下，咁到時再睇睇。我啲唔明你哋成班人有冇腦嘅？有我電話號碼就證明我同佢有腦。依家阿小婉佢有我電話號碼啦，咁我係咪同阿小婉有腦啊？唉，真係你啲人就亂咁講嘢。嗱，我同你講啊，小婉嚇，小婉你依家有我電話號碼啦，你唔好將我電話號碼逼正話個靚女啊，即係話我咬佢屎忽啦佢啊！等一陣間咧，佢又話我咬佢屎忽噶啦，真係。靚姐姐，你好啊，梅生。你可唔可以幫我打電話俾我老婆問下？但係如果萬一又唔係嘅話，咁又點算啊？嗱，我同你講啦，我都同你講啦，哥哥，你既然證實得到上嚟啦，咁呢個電話咧咁啱得咁巧咧，你又打得通阿順德公啦。咁證明啲乜嘢啊？證明啲乜嘢啊？咁你聽唔聽得明嘅啫？證明你哋都係有嫌疑咯。即係你要幾個條件一齊綜合出嚟，咁你先知道個數據係準確嘅，靚仔。證明乜嘢？你哋講啦，你哋講啊，無言啊！證明乜嘢啊？證明乜嘢咁鳩頓嘅？我講下，你又唔信啊？證明乜嘢啊？證明唔關我事咯，證明咩嘢啊？證明你哋肯定係有一路啦。證明你兩個要鳩你啊！你隻契弟，你有冇證據先？你唔好就係淨係得把口講話，證明有路。邊個笑緊啊？喂，係好啦，我走啦，好嘈啊，係走啦。嗱，我話俾你知啊，阿順德公，我話俾你知，你而家坐實咗噶啦，唔係講笑嘅，真係嘅，千里尋他，即係眾里尋他千百度。喺呢個直播間嗰度，我咁樣我都可以打通你嘅電話噶，順德公。咁你話有冇咁啱得咁巧啊？做戲都冇做得咁真啊，阿順德公，我冇理由冇啦啦查你噶，你都冇匿名連咪，咁我啊可以查到你啫。但係你一直匿名連咪，我咁啱得咁巧，我又查到你嘅電話。咁你話啦，你有乜理由噶？你個世界上咁細，你又連上嚟啦。本來呢，你已經係暫告一段落噶啦，你又連咗上嚟啦。嗱，今日。我點知道你點樣揾到我電話號碼？你哋好細嘅，我話俾你知。你而家一來我啲老公都知道啊，自己個老婆俾隻狗咬親，係點樣去咬親嘅咧？本來呢係咪先？本來係點樣咬親嘅？你老婆點講噶？阿靚仔，係。本來你老婆點講噶？佢死唔認啊！佢死唔認係咪？佢死唔認，咁你又知道佢俾狗咬？順德公隻狗啊，咬咗佢啊，咬咗屁屁啊！吓？咁兩公婆一齊，肯定會冇介意睇到噶啦。嗱，佢自己唔認啫。咁如果係咁樣嘅，嗱，我話俾你知，你老婆已經着實咗99%噶啦，我同你講，仲有1%嘅你連上嚟。然之後去對，你問問你個老婆願唔願意？願意嘅就練佢上嚟，唔願意嘅就算鳩撚柒數。咁
咁然之後咧，如果佢影啦，佢俾阿順德公個隻狗公咬過啦，咁你點？我問你，你能唔能夠接受？我唔知點算啊！有咩點算㗎？咁你有錢嘅，你咪娶過另外一個老婆咯。咁你冇錢嘅，咁你咪將就咯。咁你能夠點算啊？你睇下佢能唔能夠改邪歸正咯？能唔能夠？唔係嗱。呢個問題咧，我哋就傾咗成個鐘啦。嗱，呢個順德公，我同你講啦，咁你咬咗人哋一啖，你真係唔啱；你咬人哋屎忽一啖，真係唔啱。呢條數一定要去平嘅，平咧唯一嘅途徑就係人哋派隻狗咬翻你屎忽，咁啊大家條氣都順啦。我勸掂呢個靚仔。你就閪波，你真係成日話我咬佢老婆個屎忽個，我幾時有咬過佢老婆個屎忽咧？我俾你聽啊！喂，你咁屈我吧？佢點屈我哋？我係興噶啦，嬲噶啦，係咪先？你成日屈我話你順德公，你次次練上嚟，你都話唔係你嘅，我話俾你知。呢個聲順德公呢，我聽得好耐啦。我先上嚟嘅行義啫，阿小遠，你聽我講，順德公，如果你係咬過，你就嗌隻狗咬翻你自己算咯。係啦，嗱，都係呢個城東醒目仔嚟咧，諗住人哋戴個紅色嘅頭盔特別醒目嘅。呢個哥哥你話呢條數點樣平咧？冇辦法平得喐㗎，呢條數肯定要平。點樣平得喐咧？就係唯有咧，你咬人哋一啖，人哋咬翻你一啖，咁啊去到呢個道理，去到邊度都講得通。呢個唔係話咬嚟咬去嘅問題，係呢個女人，你願唔願意接受呢個女人？呢已經證明咗咧，順德公咧同呢個女人咧有啲路。依家就係咬嚟咬去嘅問題，依家就係咬嚟咬去嘅問題。佢咬你一啖，你咬翻一啖，咪平咗條數咯。唔係話咬嚟咬去。平嘅都是最緊。依家就係睇你老婆點諗啦，阿後生仔啊，阿哥哥。而家睇你老婆。佢唔肯上嚟啊！你老婆，如果你老婆咧，而家改邪歸正啦，從良同你喺翻埋一齊，你制唔制？佢如果願意改咧，嚇？願意從良，佢如果願意改嘅話咧，我會原諒佢一次啊，為咗啲細佬啊嘛。靚仔，嗱你聽我講啊，你肯定係誤會你老婆噶啦，同埋咧你就冤枉喺我嘅，誤會喺我嘅。嗱我呢個人咧就唔係話咁計較嘅，我係最後一次同你講，我根本就唔識得你老婆。